我係鐵頭功，無敵鐵頭功，你係金剛腿，我係金剛腿。我唔係鐵頭功，嗰個先係鐵頭功啊！都話鐵頭功啊，鋼腿啊！哎呀，講邊咁鋼腿啊？有北菇有陀地，150蚊全套。試下陀地。好啊。阿嬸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幫你除褲咯。點解咁做咧？你要陀地啊嘛，我呢區起晒朵噶啦。我求下你，唔好叫我做臥底。咁忙，想嚇死人咩？我唔去，一樣有第二個去嘅啫。知道你話點咪就點，我乞人憎。真係中招我冇事啊，咁我唔驚佢啦。等我嚟。好難捉摸啊！嗱，佢老母于素秋，我啦。你係于素秋？係，我曹德華最有資格證明佢係于素秋。我從聽都記得買支玩具槍，我嘅玩具中意玩玩具。哇，連聲都咁似嘅喎！啊，真係咁似玩具你邊度買啊？快啲攞！我哋做乜槍？試槍啊！你知係倒後槍，一開就倒後射噶。你唔早啲講。哇！你做咩？我又試槍啊！又揦嘢，試槍唔早同我講嘅。呢槍全名叫古惑的槍，向後射完再向前梅花間竹咁睇噶嘛。學名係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，佢嘅病徵咧就包括有抑鬱、癲癇、精神分裂。邊個人幫啊？你人幫？邊個人幫啊？我人幫。有犯罪傾向，家陣老笠嚇，除咗條底褲出嚟，唔係要錢啊，要條底褲啊！咩啊？底褲都唔着。月經前緊張。你玩我正仔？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做瀨尿牛丸啊笨！走啦笨！你再講多次，爭啦笨！笨！仲怪你？喂，我咁求其都認得出。你又飛碟喎Only you can take me 取世經。哎，老闆嚟喎，你真係，我已經話咗唔得噶啦，你仲要咁你完全唔理我幾咁難受嘅你。鍾意我哋嘅頻道，請按 like 同 subscribe，多謝。